馬大橋上邊影過嚟㗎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前面青馬大橋？啊，冇咩貨櫃輪喎啊！青馬大橋影落去嘅呢度。快到啦，快到啦！青馬大橋呢個度影得到啊！嗱，一轉過嚟啦，青馬大橋見唔見到？嗱，青馬大橋啊！係啦，挪亞方舟係咪荒廢咗啦？仲冇人買？係咯。嗱，到咗馬灣呢度啦，嗱，青馬大橋嗱，呢個係汲水門大橋嘅，應該就喺呢邊。係啦，汲水門大橋係啦，跟住呢個咧就到馬灣啦呢度嗱。馬灣到咗啦，馬灣公園啦，係啦，哦，呢度馬灣公園啦，呢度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哦，閘口啊，見到馬灣，嗱 OK，嗱我哋一落嚟咧就到咗呢個，嗱好啦，呢度第一個一落嚟馬灣第一個站就落車啦吓 ，OK， 嗱探索馬灣啦，嗱影低俾你睇下。有咩特別啦？嗱，我哋呢度閣下在此，紅色嗰度啊！嗱，閣下在呢度。喺呢度啦。係啦。嗱，又好靚嗰度1868咧，就喺呢度。哦。咁樣經過公園咁樣行。係喎。海星屋嘅好靚㗎。咦，咁去嗰度咯？係好嘛？睇先下，我哋放飛邊度最好咧？放飛你可以落下，你可以喺呢度下面個沙灘嗰度飛上去。因為嗰度放個飛先，因為又得，好唔好啊？你覺得？可以啊，冇問題。趁而家早。啊！驚佢夜係，驚佢夜黑咗變咗。好，嗱，頭先阿大師兄介紹啦，呢個最靚啊！呢度，哇，好多特色咯，真係，哇，五顏六色喎。依家喺另外一邊嚟㗎係嘛？係啊，係喎，行過公園行過去嘅。係喎。呢度現時好火嘅呢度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好，轉頭過去呢度嚇，我哋先去放飛先。咁我哋行出去沙灘。啊呢度，啊呢度見到海啊！嗱，呢度見到海啦。汀九橋嗰度望到。哦，係啊，汀九，誒，青馬都見到啊嗱。哇！下邊有個沙灘幾靚啊！嗱，汀九橋啦、青馬大橋啦，都見到啊！好，而家我哋落去，我哋呢度，哦呢度，哇！哦有電梯喎，哇幾正喎！誒拉，好多謝大師兄。唔使電梯落。哦，呢度落，啊慳電啦嗱，冇人搭嘅時候就停咗佢先，有人嚟咧就着翻。啱嘅，咁啊慳翻啲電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哇，好靚呢度，青馬大橋。嗱，而家影唔到，影到少少，落出去先影啦。好，噔，應該行搭多2轉先得喎。係啊，嗱，哇，幾靚啊！靚啊！嗱，挪亞方舟啦嚇。嚟啦，到呢度落咧就個平台位，就可以去到公園啦。左手邊有啲食有啲食幾正。同埋有個沙灘咁。
哇，幾好喎！真正嗰架車 NR33總站就係另外一邊嘅。哦，嗰度就近頭先打卡嗰度嗰個碼頭哦，搭船，同埋有百佳啊、小嘅市場喺嗰邊。哦，嗰度係購物中心。哦，船咪嗰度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即係近嗰度咯。佢兜嗰邊。真係巴士總站。哦。方舟。好啦，哦，挪亞方舟呢度，我哋落沙灘啦，我哋。落沙灘啦。好，噔。哇！青馬大橋幾靚，呢度近距離影啊嗱，幾咁正啊大佬！哇，未試過咁近啊！我試過飛機試過咁近。嗱，哇！嗱，有個沙灘呢度落去啦，啊呢度落去啦，直接懟出去，哇！青馬大橋啊！嗱，呢個沙灘就水清沙幼啊！咦，真係有得水噶喎！係啊，啊真係沙灘嚟喎，有救生員嗰啲喎。咦，俾唔俾？我私人嘅啫。要喺另外側邊嗰度起咯。啊，側邊啦，係啦，去嗰邊啦，不如。可以。因為嗰邊就公園嗰邊水得。嗰邊水啊？太近喎，我想都得。嗰邊嗰邊好控制啲。餐廳後邊嗰度。好啊，因為嗰個沙灘。又得嘅。好嘛？嗰個沙灘好啲，因為。誒唔係喎，如果嗰度擋住咗咩嘅咯？如果你拍丁九咧，會阻住喎，係嘛？因為呢度算啦。去中間位再轉翻，再兜翻。係咯，因為我哋去呢度，去個邊，總之離開個範圍咯。係咯，兜開。係啦，兜開啲咪得咯，係咯。嗱 OK 啦，嚟到呢個嗱青馬大橋啦，哇近距離影啊，第一次啊嗱，跟住呢個挪亞方舟啦嚇。呢個要入場要俾錢嘅，呢度都唔平啊，好似啊，以前就而家唔知。嗱，跟住咧就汀九橋啦，係啊，正啊。後邊後邊嗰度大帽山啦，最高嗰度啊，係啦，大帽山啦。啊，跟住呢度矮啊，呢啲咩山就唔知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啊。嗱，馬灣啦，嗱呢個咩叫咩泳灘咧？叫做馬灣東灣泳灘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嗱呢度幾靚啊都，嗱馬灣啲住宅啦嚇，啲私人地方嚟嘅呢度啊，係啊，OK 啦，好，我哋去準備放飛。得。OK。嗱呢度咧就嚟到呢個馬灣呢度啊，單少少啦，OK 啦。嗱呢度香港嘅馬灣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嗱，就喺呢條橋啦嚇，過嚟啦，OK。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好啊，錄咗影啦嚇，升上去先。噔，嗱衛星都 OK 啦嚇，30幾粒啊。返航點已刷新，嗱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嗱呢度咧，佢警告我哋話後邊附近有個禁飛限飛區啊，喺後邊啊。呢度係唔係限飛區嚟㗎 ？OK。嗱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啦，都係青馬大橋啦嚇。OK。好啦，我哋出去啦，好冇？噔。嗱，今次咧由主角唔係青馬大橋，我哋去呢個汲水門大橋，好冇？唔係，去呢個呢個什麼啊？去呢個汀九橋啊，嗱呢個柏麗灣碼頭啦，嗱呢度升翻高少少啦，嗱柏麗灣碼頭咯，升翻高少少啦。好啦，冇咁高啦嚇，呢度好 OK， 高過個碼頭得啦。定速巡航啦，不如好定速巡航啦，嗱好影下個碼頭啦，不如嗱。哇！好大風喎！哇，飄得好犀利喎！喂，哇！有啲失控啊！喂，飄得好犀利喎！哇，飄喎！哇，唔掂喎，好飄喎！佢自己飄向左邊去啊！係喎，而家係咪好啲先？可能而家好啲啦。係啊，佢自己飄啊！嗱，俾你睇下，睇到嘛？係喎，佢自己向呢度飄緊啊！吹咗咗。哦，唔會，哦唔通係定速巡航嘅問題，可能。哦，頭先咁撳咗定速巡啊？可能係咁。哦，就我而家再撳翻先。
哦，係啊係啊，佢自己頭先，佢跟翻頭先嗰個路線咁樣。係啊，哦唔關事。嚇親。好啦，望翻鏡頭，望翻高啲咧，不如嗱，我哋吸水門啦，不如吸水門。唔係吸水門啊，係丁九啊，吸水門嗰度禁飛嚟嘅，嗰度飛唔到過去啊！我轉頭影啦，遠處望過啦，不如吸水門嗰度就，因為頭先佢而家臨時劃咗個限飛區啊，唔準飛嗰邊啊！頭先我查過嗰個飛行圖啊，民航處嗰個飛行圖咧就係唔可以飛啊，嗰邊係保安局長劃定嘅。可能佢係咩原因呢？我估係咩咯？係嗰個好啦，我估原因係咩呢？係嗰個全運會啊！我估就我唔知啊，我估啫嚇。嗱，呢度嚟到呢度，梗係整一個大師鏡頭刷下啦，係咪？成條柱鎖住佢啦，不如好哦，轉大師鏡頭呢度啊！嗱好啦，頭先影完大師鏡頭啦，而家就正式繼續拍攝啦，梗係好近少少啦，不如嗱呢度咧就嗱都車水車水馬龍嘅，呢度都好多車出入緊啦。嗱呢度個沙灘又呢度近少少啦，呢度係個沙灘嘅呢度。嗱呢度都有海灘㗎嚇，呢度嗱過去啦，嗱呢度望低啲啦，嗱好 OK 啦，咁鬆過去算啦嚇，遠太過遠就冇啦，鬆過去算啦。嗱今日好靜啊，冇乜人啊今日，嗱冇乜人，嗱咁咯。嗱呢個沙灘咧就響正汀九橋下邊嘅啫嚇，呢度好咯，唔好過去咯嚇。太遠就目視唔到佢噶啦，大佬唔好搞啦，我過嚟呢一邊啦。嗱，哇，青馬大橋啊嗱，嗱青馬大橋咧兩條柱躉嘅嚇，我哋過嚟呢一邊條柱躉咯。嗱呢條青馬大橋咧同呢個汀九橋隔離嘅啫嚇，嗱呢度汀九橋啦，嗱呢邊汀九啦，嗱呢邊就青馬啦，嗱。OK， 轉過嚟呢邊啦，嗱青馬大橋啦，嗱呢度啊，嗱 OK， 哦，好啊，哦得埋我企過嚟咪得咯，你係啊，得啦，我企過啲咪得咯，嗱 OK， 好，打一隻船喎啊！有隻貨輪，呢隻小船仔嚟嘅，又鎖住隻船嚟玩下啦，不如
嗱，揾隻船嚟玩下啦，不如。好，嗱，我哋鎖住架船先嚇，鎖唔鎖到先嚇？太細架鎖唔到，啊鎖到啦，鎖到啦。嗱，佢都認到係隻船嚟啦，佢自動認到係隻船。我哋鎖住咗之後咧，睇玩咩先？梗係鎖住咗之後，梗係有啲嘢玩㗎啦。環繞啊，跟隨。哦，佢話目標過遠喎，遠得滯喎，遠得滯嘅話鎖唔，佢鎖到，但係佢就咩？我想跟隨咧，佢話遠得滯，喺目標過遠，唔得。咁啊環繞，等佢近啲先環繞啦，不如好啊，等佢行近啲先啦。好，嗱，目標對準佢先。嗱，你鎖住架船咋，轉頭再同佢環繞飛一轉啦，不如。嗱，呢個課時係咁。好啦，而家試下環繞得唔得啊？哦，唔係喎，哦唔係，跟隨睇下先。嗱咁啊，環繞啦，不如環繞一張啦。而家距離橋都好遠下嘅，目標過遠，目標唔遠係嘛，大佬好近嘅咯喎。係一個目標過遠唔俾我環繞喎，奇怪喎。人手環繞啦，不如如果佢唔俾環繞，我自己環繞啦。嗱，呢啲貨，呢隻唔知咩船嚟啊？啱啱呢個時候冇咩大嘅貨櫃輪經過啊！嗱，我哋噔噔噔噔環繞隻船飛下啦，嗱，始終 mini 咧就 mini 5 Pro 咧就速度比較慢少少，環繞咧比較慢少少，即係唔似得Mavic 4 Pro 咧就啜聲好快環繞完。嗱 OK， 嗱 OK。哦，冇嘢嘅，吉嘅，而家吉嘅，OK， 冇嘢睇嘅，隻船入邊冇裝乜嘢。好咯，鏡頭望翻過嚟呢一邊咧，不如嗱啲海水啊，海水啊呢度。嗱，青馬大橋嘅大池墩，我哋就喺個橋墩嘅旁邊嘅啫，我哋就係啦。嗱，我哋升高啲睇下先，升唔到咩？而家60零米，哎呀，角度攞好，嗱，影喺下邊啦，不如，嗱呢邊咧就汲水門大橋咯，我升翻高啲啦，嗱，而家40幾米，我升翻去90幾米嗰頭啦，噔噔噔噔，好，鬆過去睇下先啊 ，OK， 鬆過去，嗱呢邊咧就汲水門大橋啦，呢邊就，嗱汲水門大橋啊呢度，嗱過嚟呢邊咧，我睇下呢邊。影唔到喎，嗱過嚟，嗱鬆翻過嚟，鏡頭鬆翻過嚟，OK， 好啦，沿住呢個邊皮咁飛一陣咯，嗱呢個青馬大橋，好啦，過嚟呢一邊啦，我哋，好。我試下飛過去因為呢邊咧就好接近呢個限飛區啊，沙灘後邊咧過少少就限飛區啊，之所以就我試下影唔影到186嗰邊嗰個地方啊，
嗱，呢個頭先挪亞方舟啦，呢度係啦，挪亞方舟啦，嗱，望下下邊啦，嗱。嗱好啦，呢度咧，唔好過啦，呢度有個警廣告字啊，呢度有個警署啊，警署嚟行，影到啊，嗱，呢度影到啲喎，呢度係啊，1868嗰邊啊，睇下係咪先？唔係喎，影唔到啊，呢度係柏麗灣下邊啲屋嚟嘅啫喎。影唔到1868，呢度喺呢度，嗱呢度咧就唔可以再飛過去啦，呢度後邊係禁飛區、限飛區嚟嘅呢度，鬆過去啦嗱，見到少少，呢個塔，呢個唔知係咪咩塔嚟？呢個唔知天文台啲嘢嚟嘅應該就，呢個馬灣碼頭咯，呢度咯見到，呢度馬灣碼頭，唔係呢個係馬灣碼頭啊呢度。呢個鬆咗過去咯，呢度啦，馬灣碼頭咯，對到正呢度咯，我打字幕咯呢度，打字幕啦，馬灣碼頭 ，OK， 呢度，飛唔到過去啦呢度，飛過少少都得嘅，我睇個地圖先啊，因為嗰度係警署嚟噶啦，警署就飛唔到噶啦，警署就，呢度啊太低位，影到個碼頭，我哋唔夠膽，影到個碼頭，影到個碼頭。係喎，影到碼頭，挨到少少喎。我啱啱響頭頂度影過去啦，響我哋嘅頭頂度影得過去嘅。再過啲警署嚟嘅，記得。係喎。係啊，好似呢一座警署好似係嘛？呢度消防局。消防局警署喺邊度？呢度低少少，呢個橋呢度側邊。即係響正橋邊嗰度。係啦，橋邊嗰度。哇！好在冇飛過去啫，橋邊呢度又唔得噶啦嚇。我哋再飛高少少都得，喺佢警署個邊嗰度，好啦，我再飛過少少啦。橋邊喺呢條路邊嗰度咯，唔係我哋呢個警署嚟嘅，呢個先係。係嗰邊消防局，係嗰邊消防局，係啦，警署呢度係啊。你過少少都唔怕嘅，應該就呢度。好，呢度唔好過啦。係啊，警署。係啦，呢度啊，見到少少屋啊，呢度睇下啊，呢度，呢度，青馬大橋啦，汲水門大橋好清楚啊，呢度汲水門大橋啦，呢度係啊，汲水門大橋啦，呢度係啦，呢條柱墩咯，汲水門大橋咯，呢度汲水門大橋呢度，好啦。馬灣咧就係嗰邊1868嗰度咧就喺呢邊嘅都係影唔到啦呢度過唔到去呢度，鬆過去啦。佢都好有特色啊，五顏六色噶見到少少，見到啲，呢個係嗰個咩啦，嗰個避風塘啦，呢度係啊，呢個咩避風塘，我打字幕啦呢度係啦。跟住1868啲樓咧就喺呢度啦想睇下1868嗰啲特色嘢咧，就睇我另一條片啦用360鏡頭影嗰條片啦，嗰條片你見到啦。呢度係馬灣嘅碼頭 ，OK， 嗰度係馬灣村嚟嘅好似係。呢座咧應該係嗰啲天文台啲嘢咯，可能就呢啲做嘢都有特色㗎，我打字幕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咁咯，咁咯，跟住咧就我哋咧就響呢度嘅啫，好，唔好轉氹圈咯，呢度，因為嗰邊係限飛區嚟嘅咧。呢度都有條村嘅喎，呢度咩村嚟又唔知喎，真係好多呢度有條村嘅喎，都好多個喎，有魚排嘅，都係養魚嗰啲喎，養蠔啲之類喎呢啲樓盤係柏麗灣啦，柏麗灣啲樓盤咯，呢度咯，跟住呢個咧就東灣啦，馬灣東灣沙灘咯，呢度呢個真係游水嘅沙灘嚟㗎，見到有啲網圍住嘅，有啲防沙網圍住㗎
放生網圍住嘅，真係可以游水嘅呢度，有救生員噶啦。前面嗰度應該有救生員嗰度啊。今日唔知有冇當值唔知啊。嗱，跟住咧柏麗灣碼頭咯，呢度嗱，呢度柏麗灣碼頭咯。嗱 ，OK， 嗱，柏麗灣碼頭。嗱，跟住呢邊咧就汀九橋咯，汀九橋咯。嗱 ，OK。好嗱，汀九橋咯呢度係嘛？汀九橋咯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青馬大橋咯，嗱呢度好近嘅邊嘅，我哋就應該有100米到啦呢度嚇。轉過嚟啦，嗱轉過嚟啦，嗱青馬大橋啊嗱，兩條橋墩都見到噶啦，哇，左右橋墩都見到。噔噔噔噔噔。好啦，我哋轉翻過嚟我哋呢邊啦。嗱呢度啊，好過翻過嚟呢邊先。嗱呢個沙灘嘅邊嚟嘅，呢度沙灘嘅邊嚟嘅呢度。好啦，我哋照個自動返航啦，不如有冇？嗱，自動返嚟咯，嗱，噔噔噔噔，返航啦，嗱，望下邊啦，嗱，差唔多到碼頭呢度啦，碼頭，嗱，啲石都幾靚啊，嗱，呢度啲石都靚啊，呢度，嗱，呢度啲石都靚，好啦，望翻前邊啦，嗱 ，OK。嗱，我哋響正挪亞方舟嗰度，好啦，望住汲水門大橋翻嚟咯，嗱，呢條主幹道咧有青嶼幹線喺呢度啊，通過大嶼山啊，呢個大嶼山同埋呢個機場嗰邊啊嚇，香港機場啊，大仙翻嚟咯，到我哋翻嚟咯，排住隊降落我哋啊！我修正翻啱嗰個位喎。係啊，好似啊，好好㗎。係啊，以前排個直落㗎嘛，佢而家識得兜正啊，我嗰日都係啊。修正翻喺翻嗰個位。好啦，大仙落嚟到我翻嚟啦。因為我哋翻嚟咧又唔見咗個位啦，頭先個位又唔啱咗啊！我哋唔得呢佢，我哋人手操作而家就鏡頭咧望翻前邊啦，望翻前邊啊嘛，青馬大橋最靚噶嘛，大佬係嘛？嗱 OK， 好知道啦。嗱 OK， 嗱呢度咧就青馬大橋啦，見到低少少啦，不如低唔到啦，佢唔低啦，出咗少少。呢個時候就低啲啊，因為下邊地下有啲草啊，佢唔夠膽降落。嗱，鏡頭望翻過嚟呢一邊啦，對正青馬大橋啦，好冇？嗱，青馬大橋最正嘅位置啦，嗱，係咪好靚啊？嗱，好難得啊！今次嚟到呢個馬灣呢度啊，咁我哋攞翻個降落個停機坪俾佢哋睇下啦，好冇？停機坪啦。好，嗱咁樣啦，嚟到呢個青馬大橋呢度，今日就唔錯噶，呢個景都幾靚。雖然今日天氣就一般，唔係藍天白雲，但係都可以嚇。今日啲霧氣比較大啲 ，OK， 冇咩呢？有啲浪啊，睇下啊，睇海邊啲浪啊，不如頭先啲海邊啲浪都冇影啊，影下啲海邊啲浪啊，不如嗱。影下啲海浪啦，不如嗱，哇！今日冇乜浪嘅啫，少少啦，少少浪啦，嗱 ，OK， 好啦，冇咁出啦，嗱呢度咁樣
少少浪嗱，而家啲浪啦，上下浪啦，不如係啦嗱，後少少 ，OK 啦，咁樣啦，噔噔噔噔，上下好，再遠啲，咁樣 ，OK， 浪就一般般啦，好嗱啊。沙灘梗有啲海浪噶啦，好翻嚟咯，向後褪啦，嗱 OK， 好啦，翻嚟過落點呢度好冇？嗱，再過少少啦，嗱呢度啊過翻嚟呢邊啦，不如係啦，好啦，過翻嚟我呢度啦，嗱，我褪後少少，好啦 ，OK， 得咗。好啦，嗱青馬大橋呢度好啦，嚟到呢個馬灣啦嚇，嚟到馬灣呢度拍咗2條片噶啦，都飛咗2次噶啦。青馬大橋同埋汀九橋，跟住汲水門大橋，仲有頭先影咗少少呢個1868嗰邊馬灣大街嗰邊。OK， 好啦，呢條視頻拍呢度啦，中意嘅幫我點個讚啦，或者分享出去啦，將我頻道幫我訂閱分享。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降落。哎呀，向邊射咗少少落嚟。